大家再次收睇啊！咁然後 Winner West Company 你推薦俾同大家嚟到 G T Online 嘅世界裏邊啦。咁咧而家如果大家咧係冇睇到我哋第一段啦，係俾家用機玩家所睇嘅呢一個複製車輛嘅漏洞咧，咁咧你哋就要睇嗰段片先。咁因為咧嗰段片咧就會教你點樣去做呢個漏洞嘅準備嘅。咁樣咧，如果大家唔係眼殘又唔係耳殘又有睇咗嗰段片咧，就會知道咧，如果你哋係做咗嗰個嘅方法咧，咁咧你哋咧就會係無端端複製完之後重新開呢個遊戲，就會發現我哋成個車房咧都係變咗 Rebel 咁樣嘅喎，係好傷心嘅一件事嚟嘅。咁不過唔需要去驚恐啊，咁因為咧我咧就今日帶俾你哋一個咧非常之簡單嘅呢一個另外一個方法啦。咁就同我哋啱個方法唔同嘅。咁樣咧首先咧我哋就教下大家點樣咧喺 PC 嗰度咧去走咗 GTA 5啦。咁就幫你個朋友去做呢個準備啊。咁咧我哋去到呢一個嘅比賽嘅時候，咁我哋開工作管理員啦。開工咗，你見到有 GTA 5呢個嘅應用程式咧，咁我哋係即係我哋主要畫面就會見到 Grand Theft Auto 5呢個應用程式啦。咁我哋就可以去到呢個位咧，見到寫住 GTA 5.x 啊，咁我可以撳呢個結束處理程序或者結束處理程序視狀目錄都 OK 嘅。咁我哋撳咗之後咧，就會發現話呢個畫面呢個啲舊嘢打出嚟就話你唔知點解突然間自己打出嚟咁樣，係非常之正常嘅。咁樣咧，我哋講完呢個，咁我哋就當然咧就要做咗嗰個準備之後咧，咁然之後咧，你咧就可以去到呢一個嘅狂撳 reset 掣咧都冇玩家列表嘅呢一個嘅狀態咧，咁你就可以開始咧去做呢一個嘅漏洞啦。咁首先咧同我哋一開始個方法一樣啦，就揸呢架靚車出嚟啦。咁樣都係嗰句啊，我哋都係推薦大家去用呢個 Faction Donk 啦，同埋咧呢一個 Sultan RS 嘅。咁然之後咧揸完呢架嘅靚車出去之後咧，我哋就行翻入去我哋呢個車房裏邊啦。咁當你入翻去車房之後咧，咁我哋咧就可以咧攞是但一架嘅 Rebel， 然之後咧揸出我哋車房外邊啊。咁當你一將個 Rebel 揸出車房出邊之後咧，咁然之後咧我哋就可以揸翻架 Rebel 入去啊，即刻褪翻後將個 Rebel 揸翻入去，係冇聽錯噶，係揸架靚車出去，然之後揸架 Rebel 出去再揸翻入嚟啊！咁然之後我哋就落車就用行路咧行出去我哋呢一個嘅呢一個車房外邊啦，再揸翻我哋嘅呢架靚車，我哋呢架 Faction Donk 啦，就揸翻入去我哋呢一個位置嗰度。咁揸翻我哋車房嗰度非常之簡單啦，只要退入去。咁然之後你要見到有 Garage Full 呢個 message， 咁同我哋家用機嘅情況唔同，我哋係需要咧去做呢一個嘅覆蓋嘅。咁我哋呢個時候咧只係需要咧覆蓋我哋是但一架 Rebel 咁就得噶啦。咁大家都仍然會見到我哋嗰個車位咧都係會冇車嘅。咁呢個時候我哋都係好似啱咁樣不停咁樣重複就得噶啦。咁個次序咧就係咧揸架靚車出去啦。然之後入去車房揸翻架廢車出嚟，然之後揸翻架廢車入去，再行路出翻去揸翻架靚車入去嘅。咁個步驟就係靚車廢車廢車靚車，靚車廢車廢車靚車，即係好似點啊？靚車三文治咁樣，啲靚車係包，咁個廢車咪係啲漢堡咯。我都唔知隻噏乜嘢，不過最緊要就係你見到我咁樣揸翻入去，咁基本上係好白痴嘅，即係望落去好白痴、好好笑嘅一個漏洞嚟嘅。咁樣我哋呢個咧就係我哋 PC 嘅方法。咁我相信呢個方法咧其實喺PS4 同埋 Xbox One 都用到。不過既然佢哋有個容易啲嘅方法，咁佢哋就唔需要呢個比較難啲咁多嘅方法咯。所以咁講，咁咧大家仍然可以見到我係咁樣複製。咁當然啦，呢一個會耐少少，不過我都相信係可以攞到15分鐘，會係複製到有1000萬嘅車。咁呢當然啦，即係我喺度，我可能喺啱我條片冇講，咁呢段片講翻。咁樣其實咧，我哋呢一個狀況咧，其實咧，你哋係可以咧去完做咗呢一個車房之後，你又可以去第二個車房咯。咁例如話你有2個空嘅車房，你係可以攞晒嗰2個車房去做複製車嘅。咁甚至你係喺一個戰局去第二個戰局嗰度咧，咁我哋仍然係可以保持住呢一個北咗嘅狀態啊！咁咧，我哋仍然係可以繼續去做呢個複製車嘅。咁即係話咧，如果你有5個車房，你5個車房都係空溜溜嘅，咁你可以複製大約49架車嘅。
係好開心喎，49架車咁即係大約5000萬喎，係好厲害嘅。咁大家可以見到呢個時候咧，我哋褪後係褪唔到入去啊。咁因為咧，我哋係用 PC 呢個方法去揸呢啲嘅見唔到嘅車入去嘅時候咧。咁樣咧，我哋係會有啲見唔到嘅車咧，喺我哋車房門口嗰度。咁大家見到我行唔到出去嘅，咁係因為咧我哋係有啲見唔到嘅車喺個車房門口嗰度啊，咁要擒起上嚟啊。咁咧，我哋即刻快轉去我哋呢個將呢啲車炸咗嘅呢個 footage 嗰度啊。咁樣咧解決個方法就係咧揾你個朋友啦，就炸咗佢哋啲車去咯。非常之係好簡單，你揾個朋友炸咗啲車就得噶啦。咁然之後你可以好方便咁樣揸個車入去。係冇得輸啊！咁當然啦，你係可以自己炸咗呢架車佢嘅。咁不過咧，如果你係咁樣炸車嘅話，咁就有機會咧，你咧就會有一個星啊，咁有差佬追住你，咁就會阻住你去做複製車嘅。咁呢個時候咧，再快轉去我哋複製完最後一架車，咁咧都係好似我哋家用機一樣啦。咁我哋9個車位啊，你複製完之後咧，都會係咧完全係見唔到嘅。咁係即係大家見到係完全見唔到嘅。咁樣咧呢個時候咧，我哋只需要啦用翻家用機嗰個方法啦，就係咧開翻你嘅互動選單咧，要求你嘅車咧就去要求你嘅個人車輛啊。咁樣咧，大家記住啊，喺用呢個方法嘅時候咧，你咧係可以咧將你複製咗個車咧就揸入去改車王呢。不過咧，如果你喺轉第二個戰局嗰陣時咧，咁樣揸入改車王咧，你咧係唔會買得到嗰一架嘅複製咗個車。咁而嗰一架複製嗰一架嘅車咧，亦都咧會喺你轉咗戰局之後咧變翻做 Rebel 嘅。咁樣我哋咧，如果係想保持住呢啲靚車係靚車嘅話咧，就記住要走過去第二個嘅戰局裏邊就直接去揾新戰局啦。咁或者好似我咁樣，就走翻去單人模式，再自己開翻去一個嘅戰局嗰度咧，咁咧你咧就可以咧即刻賣咗呢啲複製咗嘅車噶啦。咁樣咧呢一個咧就同我哋家用機唔同咧，就簡單少少嘅。咁當然啦，你當喺一個北咗嘅狀態之下，你咧仍然咧係點樣咧都唔可以，你係揸唔到任何車入去呢一個嘅呢個改車王裏邊嘅。咁樣咧，如果你哋係唔想刪 game 再開過，大家就可以好似我咁樣啊，就走入去一個 gang attack 嘅一個紅圈咁樣嘅情況 gang attack 咁樣。咁咧當你入咗去 gang attack 咧，咁然之後有個 objective 帶出嚟，就話見到左上角又話然之後下邊有個要 take out the enemies 咁樣喎。咁樣呢個時候咧你嘅個人車咧會無端端咧喺路邊咧就彈出嚟啊。咁咧然之後你咧就可以睇得翻我哋呢一個嘅玩家列表噶。咁呢個時候咧，大家咧就可以咧揸翻任何車入去我哋呢個改車王去買車嘅。咁呢個時候咧，我哋見到畫面係已經變翻正常，大家係可以開玩家列表嘅。咁咧你呢個時候就可以即刻走去買車噶啦。咁今日如果 Winnie Best Come 嚟輸字科咁啊，希望大家睇完呢條片之後咧會明白究竟 PC 可以點樣去做呢個複製車啦。咁如果大家係中意呢片就記住訂閱下我哋，咁我哋咧仍然係會有其他唔同嘅一啲嘅漏洞咧去俾大家嘅。咁大家亦都可以加入我哋第7風暴呢個幫會裏邊啦。咁樣咧就同我哋咧一齊去玩下 GTA 嘅。咁如果大家真係非常之想支持我啊，咁亦都歡迎大家咧去捐1個幾毫俾孫子峰吔飯基金，等我吔多2、7飯。咁同時咧，我咧亦都會將你俾我哋嘅信息咧，會喺下一段片裏邊咧讀出嚟嘅。咁今日如果 Winnie Come 嚟孫子峰，咁希望大家中意呢段片。咁我哋下次再見啊！